嗨，好，我哋今日嚟呢度喺邊度？關道宮關道宮，關道宮喺邊度？就喺關道。咁啊，我哋睇下外邊嘅就係啦。呢度就係關道宮嘅一邊，佢另外有個正門係咪叫做？就喺前面嘅。除咗個關道宮之外咧，仲有個關道碼頭。咁啊，我哋依家都會落去睇下嘅。咁同埋前邊咧，以前咧早幾個月咧有個叫做咩啊貨櫃市集，貨櫃市集啊。咁唔知而家仲有冇啦？咁啊，應該都會行過睇睇嘅。咁啊，過嚟關道宮其實最主要唔係介紹點樣拜呢個關道宮啊，係過嚟行下睇下呢個景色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好靚啊！今日又大天氣好，係啦，今日又係天氣好，又係一樣萬里無雲。天氣曬，但係好大風，好涼。有幾多白鴿？好，咁呢度咧就有啲市場咁樣嘅，咁啊臭豆腐味。咁啊好多嘢食賣嘅。呢個類似 food court 咁嘅形式啦，咁啊有好多唔同嘅嘢食啦。台灣嘢。咁啊中間呢個圍住就係啲鋪頭賣嘢食，中間就有啲台俾大家食嘢嘅。啊烏鳥蛋啊！烤烏料。哦唔係喎，唔係烏鳥喎，sorry，烏料。烤鳥蛋啊！一陣試下，好似好食。茶咁另外，葉料蛋。好，我哋嗌咗一個臭豆腐、炒米粉、法國麵包、越南嘢嚟嘅，同埋呢個茶葉鳥蛋啊！茶葉蛋嘅料蛋，其實佢冇幾好食嘅，但係唔知點解我哋年年咧都會食好少。係因為過到嚟就好似要過嚟食啲嘢啊嘛，咁都多人嘅，咁而家啲鐘數2點幾都會，大家都好似同我一樣咯，係3點咁啊，即係拜完都要。嚟到都要食少少嘢咁樣啊。好，我哋食嘢啦。 A few moments later. 咁另外對面呢度咧就係賣啲皮蛋啊、鴨蛋啊、鐵蛋啊，都好似出名嘅喎。好似係關道係出名三味。三味蛋啊，我哋好似之前係咪買過啊？之前冇，我哋想買嗰次冇貨，所以冇買過。咁啊，前邊咧仲有一條橋好靚嘅喎，我見好多人踩單車喎。唔係淡水可以一路踩過嚟。係冇錯，前面呢條橋咧就係可以由淡水踩過嚟，之後咧就係可以駁到出去台北嘅，就係呢條橋啦。前邊咧，又你知唔知點解咧？淡水咧嘅前一個站叫紅樹林站啊？因為佢係紅樹林咯。係啊，冇錯，其實佢係真係一個紅樹林嘅區域，係啲熱帶亞熱帶嘅嘢嚟嘅。嗰啲叫咩啊？就話喺晴光嗰條軌嘅隔離就係紅樹林，我話帶我去呢度。係啦，咁啊就呢度啦。出邊啲矮河側邊有啲矮嘅草嗰啲咧，就類似就係紅樹林先至會有嘅嘢咯。紅樹林生態。係啦，都幾好天啊，不過大風一啲。大風又熱㗎啦。佢哋呢度拜咧，係咪都係咁樣兜一個圈？都係全部都係嘅，由右邊入，即係我哋望住個廟嘅右手邊入，跟住拜上去，跟住之後兜個圈就翻落嚟，喺左邊翻落嚟咁咯。我覺得可以黃大仙。黃大仙直情順住條路行咯，因為呢度係冇個路徑俾你啊，冇跨住你啊。黃大仙直情一入去就係拜左手邊，跟住沿住條路行。係啊，有咁樣分嘅。呢度好靚啊！呢個。好，呢個就係正門啦。呢個唔知咧，呢個可能唔係喎。揸住蟠桃嘅仙女。係邊個咧？揸住蟠桃嘅仙女。我諗緊。嗰個馬路。好，呢度就係關道宮嘅正面。咁啊，前面呢個大空地咧，
得过。對。好，啱啱食完嗰啲小食啦，咁我哋繼續行前，咁啊睇下呢個貨櫃屋有啲咩先。呢邊係啲咩咧？呢度咧就係關渡碼頭啊，有架船咧，好似時喺度。佢似係嗰啲喺上面食飯嗰啲。係咯，可能係喎。咁啊，今日真係好太陽，風和日麗。咁啊，知唔知呢張呢個咧就係觀音山？我呢度有蛋撻。係啊。呢隻就係啦。呢個潮而家漲水，應該睇唔到。呢個叫咩啊？淡水河係嘛？淡水河定叫？淡水河。點解乜都睇唔到？有冇㗎？貨櫃市集啊，就呢度。咦，都好似有啲嘢嘅喎。好多時候客都嚟。係啊，都好似有啲嘢嘅喎，可以上。咩恐龍？上面仲有一層㗎，啲人會坐喺上面飲下啤酒啊，睇下風景咁嘅。我諗夜晚都真係。係咪啊？假日先至會多啲咧？應該係。我見今日都好似唔太多嘢開喎。但係據聞咧都係比較貴，比較遊客。哦，我聽講係，所以問咗好多台灣人有冇嚟過啊？跟住話冇喎，聽講話好普通嘅啫喎，麻麻喎嗰啲咁樣。因為可能都係做遊客多比較。我覺得佢哋啲價錢咧應該係正常價咯，但係可能對於本地人嚟講都係貴。可能係。即係320蚊一個假薯條咁樣。開工啊！係今日初七第一日開工，所以啲人喺度燒下炮仗嗰啲咁啊。咁台灣燒炮仗都好平常嚇。係啊！我有隻識喐嘅恐龍。因為喎，點解你好似講到真嘅恐龍咁嘅？有識喐嘅恐龍。識喐嘅恐龍，真嘅恐龍。真唔同嘢嚟嘅，唔好諗住見到佢識喐就話佢真。我嗌添啊！我咁望到呢度就係關渡橋啦。咁其實呢個方向踩單車啊或者跑步咧都可以跑到翻淡水嘅。佢係駁住晒一齊嘅，連接咗嘅。今日真係好曬啊！係啊30度。25、6啦，我諗。我呢度有個叫做關渡棧橋碼頭，咁裏邊有啲咩咧？我哋入去睇下先。咁頭先咧，我哋就話裏邊有架船停咗喺度，架船咧就似係食嘢嘅、食飯嗰啲嘅。咁究竟係咪咧？我哋行出去睇睇先。哇！好大風啊！喂，好似要吹走我咁喎，係嘛？啊！俾大家睇下我哋啲頭髮，好大風啊！我個頭有冇出？好，繼續。我好似哇！紫外線爆標。係啊，應該會曬黑啊。係咯。
我可以喺曬太陽幾好喎。係啊，我冇開喎，真係可能就係嗰啲食飯嗰嚟喎。可能夜晚先開係嘛？佢又冇寫喎。寫係咩？大家睇下烈風出到啲海浪幾快，唔知睇唔睇到咧？好勁啊啲風！上面嗰隻唔係喎，你真係似唔係喎？唔係台嚟。上面嗰層嗰啲咪台？唔係嚟，好似唔係喎，一波波嘢。我中間呢度唔係黐住咗喺度嘅喎，佢仲有條橋過去㗎。大紅大河之戀，皇后號，阿拉，風海分。